以前咧係會叫淘金商業城嘅，係啦。咁我記得咧當時我仲好細個㗎，十零歲嗰陣啦，真係有30年㗎啦。譬如左上角淘金北路47000蚊1平方米，算平㗎咯喎。華僑樂園54000蚊1平方米，點解嘅？真係會黐住嘅。有少少似我哋去到檳城食嗰種薯粉啊，所以哇呢個勁啊！真係有食得翻當時喺東山口食到嗰種味道。Hello，各位觀眾大家好啊！我而家所在位置淘金路，如果有熟知我嘅觀眾都知道啦。我係喺呢邊住嘅。咁今集咧我就會過嚟呢度拍攝一集影片俾大家睇嘅。咁我會去幾個地方嘅。因為咧今晚咧我約咗外父啊喺東山廣場食飯。咁我會去華僑新村同大家睇下嘅。我亦都會去附近市場睇下物價嘅。咁同埋咧呢幾個月咧，呢一個月咧應該係咁啊喺淘金嘅街坊身邊咧，就發生咗一件大事。咁啊有一個陪伴咗我哋好多年嘅商場就冇咗啦。咁我哋而家過去睇睇。面前咧呢一棟樓藍色白色嘅咧就係友誼商場。咁但係當然唔係佢消失咗，而係一直行落去嘅好友多。咁我哋仲係會叫好友多嘅，其實佢已經俾 Walmart 收購咗好多年㗎啦。從幾時開始出現喺我哋身邊，我哋都我唔記得啦。但係我最記得我女出世嘅時候咧，咁佢開始識講嘢啊，開始扭計啊，咁啊話中意去邊度。咁咧佢每一次經過嗰個派出所，我哋會叫派出所㗎嚇，嗰個位置咧就佢就扭計要入去多，即係好友多啦。咁喺大概1個月之前到啦，應該係4月30號吧，即係4月底啦。咁佢就離開咗我哋啦嚇。咁有一種説法就話業主加租，咁其實我唔係好相信呢種説法嘅，因為咧嗰棟樓佢哋嘅業主咧唔係嗰啲私人發展商嚟嘅。咁啊當然啦，呢個辦法我係冇辦法求證嘅。而且咧Walmart 呢個集團咧喺廣州嗰啲商場係越嚟越少啊，反而嗰個Sam's Club 咧就越開越多喎。準備喺芳村又開一間啊，可能戰略有所改變吧。咁啊當然啦，亦都有好大一種可能性就話佢哋研判過國內嘅居民佢哋消費習慣唔同咗啦，好多時候都係上網買。譬如話，我早幾日喺清遠講過嘅洗頭水，我都係上網買比較多，好少會嚟好友多嘅。至於友誼商店咧，咁啊亦都係屹立喺我哋身邊好多年。不過我可以同大家講，我喺度住咁耐，幾乎冇入過去買過嘢啦。咁啊反而好友多咧，有時候個女如果佢可能中午要買啲飯盒食下喎。我哋都會推薦佢去好友多解決㗎。咁啊份量又夠又方便咧，又衞生啦。而家冇咗咯。嗱，就是面前這裏了。我啱先所提及咧派出所嘅位置咧，我哋喺呢度住嘅居民都係會叫呢個 Pizza Hut，以前係一個派出所嚟嘅。咁都好出名㗎啦。咁至於前邊咧 KFC 仲喺度啊，喺 KFC 嗰個阿伯個頭嗰度行去咧，就係去好友多嘅地方啊。咦，嗰度寫住商鋪升級改造，敬請期待噃。就係呢度啦。以前咧會喺呢個位置擺咗好多嗰啲配送貨物哥哥嗰啲電動車嘅，咁時至今就分2部嘅，而且呢啲好明顯唔係配送啦。以前喺呢度入嚟就係去好友多嘅地方。大家睇下，而家變成咁樣啊！聽我媽講咧，話喺佢設場嘅前幾日，大概4月28號左右啦，就已經變成咁樣啦已經執手晒啲貨啦。嗱，呢度寫住以前冇錯，我記得啦。以前咧係會叫淘金商業城嘅，係啦。咁我記得咧，當時我仲好細個㗎。10零歲嗰陣啦，真係有30年㗎啦。裏邊係真係一個商場嚟嘅，賣下啲郵票啊，呢樣嗰樣咁。咁後尾咧就好入多進駐咗。咁進駐咗之後咧，
就梗係呢邊好生意啊，但係成日都講笑話咧，呢個係可能全廣州最細好友多嚟啊。後尾好友多呢3個字咧，俾 Walmart 收購埋啦，咁咧而家就冇埋添。嗱，就喺呢度啦。咁佢呢度寫住係5月16號停止營業嘅，可能我啱先啲時間有啲記錯啦嚇，但係呢個都唔係重點啦。我認為即係好友多不在之後咧，唯一一個好處咧就係點咧？嗰啲電動車咧唔會擺到嗰度滿晒，有時候揸車上去啊係會塞車嘅，因為就係啲電動車擺喺度準備提貨各種咯。咁啊而家冇咗，咁啊再嚟每到揸車經過呢個位掉頭嘅時候啊，亦都喺呢度全部塞滿車嘅。咁而家就已經變成咁啊，商鋪升級改造，敬請期待。就喺呢度咧。連外邊呢啲嗰啲鋪頭仔啊，嗱之前呢度賣烤鴨嘅、賣牛奶嘅，有幾個眼鏡鋪嘅，已經全部都冇晒啦。唔係喎，呢個風行牛奶仲喺度，國企只係國企，不過呢個應該係私人承包租鋪嚟做賣牛奶啫嚇，應該冇乜關係。反而連呢個鹿角嘅咖啡、藍色咖啡廳都仲有喎，真係犀利喎！嗱好啦，緬懷又同大家緬懷完啦，接落嚟呢個環節我就會過去市場行下嘅，就喺呢度過去嘅。有觀眾又會講啊，點解你哋會成日去芳村買餸嘅？平好多咩？今集就同大家開估有幾平啦！之前淨係得個講都冇用嘅，不過就咁樣入到去裏邊嘅時候咧，我就唔會猛咁講啊！呢一芳村呢度幾錢？呢度幾錢？因為蔬菜啲嘢咧價格係會有波動嘅，咁更加不能夠同清遠嗰啲對比啦，係咪先？不切實際嘅。咁大家跟住我隻眼去睇，咁就係㗎啦。又同大家睇下附近樓價，科我唔到啦。淘金北路咧，即係我而家企喺呢個地方啦，80平方米，即係寫住第2嗰個嚇，3樓2房，365萬，即是幾錢啦？我都唔識計啦。咁仲有淘金路電梯1房，睇唔到幾多平方米。幸福路遠啲㗎啦嚇，中層3房80平方，288萬。咁即是都唔使5萬喎嚇，3萬幾4萬嘅喎。然之後貴嘢啦，富力御龍庭3房935萬，150平方米，8萬差唔多啦嚇。嗱又或者呢個呢度睇得清晰啲嘅，直頭寫埋幾多平方幾多單價啦。譬如左上角淘金北路47000蚊1平方米，算平嘅咯喎。華僑樂園54000蚊1平方米，合理，不過係已經好舊。淘金路2房2廳，唔知喺邊度嚇，應該係好細嘅啫，56000蚊。咁啊，淘金北路啊，下邊368萬，係46000蚊1平方米。嗱，點解我成日話廣州嗰啲樓價貴，單價貴固之然啦，其實佢咧個面積都唔細，好似啱先我哋見到咁樣攬埋，你要差唔多3嚿水先至買得到。哇，大佬去邊度揾3嚿水啊？黐嘅咩？咁再往前行少少咧，就係我啱先所講嘅淘金市場啦嚇。嗱都見到有街坊市民啊買完餸行出嚟。其實呢度附近咧仲有一個市場，不如行遠啲，去到黃花崗嗰邊嘅咧近，就係我今晚去食飯嗰度啦。我哋先行咗呢個市場，再講呢度俾大家一個推薦。喺我屋企附近咧，有呢個健強中醫診所係唔錯，我就未玩過啦。但係咧嗰陣仲未有疫情嘅時候咧，我有個我阿三嬸啊，咁佢係經常會翻到嚟呢度，咁真係正骨嚟啊！呢啲係理療，中醫嘅理療嚟嘅。佢哋醫師係好勁嘅。如果各位觀眾啊，真係又翻到嚟國內，又想揾啲比較正規嘅有實力嘅中醫師去正規嘅話咧，呢度係可以考慮嘅。
係我三嬸香港人，佢就係市場嘅內部啦。我哋喺呢度入嚟啦，咁啊一嚟到咧係會見到啲水產嘅，水產嗰部分我哋唔睇啦。咁通常咧如果係懶啲嘅咧，我老豆以前係會叫我嚟呢度買魚㗎。都價錢都合理嘅嗰檔魚，咁啊呢度仲有係啊，呢度仲有攞牛奶攞個卡換牛奶嗰種嘅，咁啊水產啊各種，但係咧通常我哋嚟到呢度都係唔敢買咁多嘅，咁但係一樓部分咧就不是太大，我哋直接上二樓啊，直接上二樓。咁佢呢度咧就唔同話珠江路市場啊嗰啲有手扶梯嘅，全部都要靠步行嘅啫。通常咧蔬菜係會喺二樓呢度買嘅，上嚟二樓啦。咁嗱，基本上就係咁啦。價格嚟講咧，就對得起呢個地頭，對得起呢啲貨物嘅品質啦。嗱，甚至連花都有得賣嘅。咁啊，薯仔啊，各種啦，譬如番薯啦，3蚊半，我見到下邊嗰啲又賣緊2蚊，或者上海青啊，4蚊雞。黃芽白啊，3蚊半。啲老細呢度咧仲喺度批緊椰子，係啊，用嚟煲湯都係得嘅。嗱好啦，市場啊簡單睇過啦，真係裏邊因為唔係好大咧，鋪頭唔多，價錢一定唔會平㗎。再加上咁嘅地頭，咁嘅租金肯定啦，係嘛？我仲見到幾樣嘅番茄，我見到係最貴7蚊，我見得到。馬蹄咧我就見唔到，可能太貴冇人買吧。我老婆講過嘅，我其實啱先一路都想揾番茄嘅，賣緊1蚊一粒，係嘅。咁佢個好處咧就係你一步之遙就可以上到嚟華僑新村。接落嚟呢個環節，我就會同大家喺華僑新村呢邊行下嘅。咁喺呢度咧就有幾所大學校嘅。第一個咧前面大家見唔見到紅色衫嗰啲同學仔咧，佢係華僑外國語學校。咁佢有分初中部同埋小學部嘅。咁所以咧，其實而家啲小朋友啊生得高嘅，你係冇辦法從佢嘅校服，即係至少我啦嚇，冇辦法從佢嘅校服分辨得到咧，究竟佢係初中生定係小學生嚟嘅。咁啊非常有幸地，我女兒亦都喺呢個學校讀小學同埋初中，係啊，佢應該都差唔多放學㗎。咁除此之外咧，其實仲有另外一間廣州比較好嘅中專學校啊，叫做財校嘅。不過佢哋應該係會更早就放咗學㗎啦。咁而家放緊學應該我女都差唔多放學啦喎。不過唔好講呢樣啦，我哋講翻呢屋啊。呢度啲屋係咩一個情況咧？叫做華僑新村，佢係好多呢種獨立屋嘅 house 嘅。咁有部分咧就一間屋裏邊住好多人嘅，譬如好似面前呢一種咁，可能一層裏邊有幾個唔同嘅住戶，一人一層又有一棟樓一戶亦都有。譬如好似面前友愛路5號呢啲咁咧，好明顯就係一個人住㗎啦嚇，即係一伙人住嘅。而且咧呢度嘅樓價咧就絕對唔平嘅，有機會等陣同大家睇下。我講絕對唔平嘅意思係咧，首先第一佢係好舊㗎，係舊到可能即係你係冇辦法一買完就入住。第二係買唔到，譬如話珠江新城過億嗰啲，咁如果我真係有錢，其實我總會買得到嘅，係總有辦法嘅，只要錢有就得㗎啦嘛。呢啲係冇嚇，唔係你有冇錢嘅問題。基本上就係咁，咁而且有唔少嘅產權咧，其實並非個人嘅，有好多咧可能係一啲特殊啲嘅機構啦嚇，我就只能講到咁啦。咁至於喺呢度過去咧，嗱前邊見到啦，就係已經係財校。將鏡頭轉過嚟呢邊咧，就係我女學校嗰個足球場啊，佢哋而家進行緊呢個足球比賽喎。係啊，點解我知？因為我女話俾我聽啊嘛。佢哋班咧好似攞咗冠軍。咁啊，廢話少講，我哋繼續行，睇下會唔會撞到我女啊嚇。咁我哋面前行緊呢個咧就叫做友愛路。咁啊，佢呢度分咗好幾條路嘅，咩團結路啊、愛國路啊、友愛路啊咁樣咯。咁鏡頭嘅左邊咧就係啱先我哋經過嘅一啲別墅啦，我暫且咁叫先啦。至於將鏡頭轉過嚟呢邊咧，呢一棟就已經係華僑中學啦嚇，我就咁講啦。因為我總覺得咧叫華僑外國語係好怪。咁呢邊嘅校舍應該係初中部嘅，因為初中部係近門口嗰邊嘅，希望我冇記錯啦嚇。
咁喺華僑新村呢度咧，樹木梗係夠多啦，係嘛？就算我唔使講，我相信熟知少少廣州嘅觀眾咧，都知道呢度其實真係好有歷史㗎啦。如果我冇記錯咧，從50年代開始就有華僑新村呢4個字㗎啦。我仲記得咧，以前呢度附近係種西洋菜嘅，咁點解要專門設立一個華僑新村？咁你當時有好多華僑喺外邊，冇辦法生活啦，一定係要翻到嚟國內嘅，咁又要始終佢哋喺外邊生活嘅習慣同喺國內唔同啊嘛，咁啊要俾個稍為幽靜少少嘅環境佢啊嘛。嗱，既然嚟到又睇下附近樓價，首先講明佢呢度嘅屋咧，分2種嘅。第一種譬如好似面前呢啲咁啊，友愛路48平方係330，其實係好舊同埋好舊嘅。咁佢最大優勢就係學位啦嚇，友愛路80平方米530萬，即係4萬幾蚊1平方啦。甚至乎團結路呢個交關啊，110平方米820萬，犀利吧？咁至於呢邊咧，就租盤，租啲乜嘢盤咧？係租一啲別墅啊嚇，咁唔知有冇真係有實際地方可以租得到咧？95,000蚊一個月啦，譬如左下角嘅，又或者呢個460平方米8萬蚊一個月啦，租緊。咁然之後，呢個細啲係122平方米，租12,000蚊一個月啦。咁再嚟上邊就係賣盤啦，我見到有最平2800萬220平方米，即係平均12到13萬嘅一個平方米。咁啊有得買已經算好喎，但係必須要講明呢啲係好舊嘅屋嚟嘅。你買到之後咧，好多時候都要重新執過，又使夠錢嘅。好，我哋繼續行。嗱，我啱先所講咧，話嗰啲賣4-5萬蚊一平方米嘅屋咧，就係面前呢啲舊咯。咁喺呢度咧，係經常你會見到好似面前呢一種帶門嘅有門禁嘅屋入到去嘅，咁好多都係會咁嘅。同埋有部分咧，譬如好似面前呢度咁佢係一啲機構租咗嚟做嗰啲培訓中心啦，又或者託管機構。咁如果佢用萬零蚊一個月租個咁好嘅地方，其實都可以，但係都係嗰句好舊嘅。咁但係即便如此啦，外邊都係熙攘攘嘅環市路，交通又方便又中心地帶。但係舊嘅好處就係樹木夠多，你唔同係珠江新城啊嘛。大家睇下呢個艇幾靚，而家終於整翻好啦。之前整過一次㗎啦，但係咧因為可能落雨或者用料不當咧，佢嗰啲木係一踩爛有危險唔俾上啊。咁呢1-2年咧就整翻好啦。又同大家講下方位啊，左手邊就係啱先我所講嘅學校啦。其實喺呢度行翻出去就已經係環市路，即係華僑新村嗰個牌坊嘅位置嘅。呢一棟樓咧應該係價酒店，我哋仲會叫價酒店啊。然之後俾樹遮住咗呢一個位置咧，就係電子大廈。哦，真係放學咯喎！不過我女應該未出嚟嘅。呢度係初中嘅出口。而且最搞笑嘅係咧，我個女初中小學都喺度嘅，佢連幼兒園都喺度讀嘅。呢個就係佢以前讀嘅幼兒園。咁佢同我哋講笑啊，以佢成績應該考唔到一間好嘅高中，會考啲職中啦嚇。咁但係佢話點都好，唔想再留翻喺華僑新村呢度讀書啦。環境雖好，但係真係有啲悶。繼續往呢個方向行過去，如果喺前邊轉右咧，就可以去到我啱先所講黃花崗嗰個方向㗎啦。咁如果再往前行轉左咧，就係小學嘅門口。咁所以嚟到小學門口咧，你係會見到有好多家長接送㗎嚇。第一，大到小學生早放學嘛，有啲年級係好早放嘅。第二，小學生咧需要家長照顧更多，而且小學生咧，仲有一個好得意嘅地方嘅，咁佢哋有好多人咧係買咗呢度學位房，但係其實佢人並不在這裡住，可能間屋租咗出去，咁小學生仔
入讀到係㗎啦嘛。咁點講咧？呢度嘅居住環境我可以寫包單，一定冇佢喺其他地方住得咁好啊。咁所以咧，佢哋會揸車接啲小朋友嚟呢度返學放學嘅。所以一到朝頭早嘅時候，呢度咧就堪比揸車去西關嘅，好誇張。好，咁我哋繼續行，哇！仲聽見有啲叔叔阿姨喺度唱歌喎，真係勁啊！繼續行，如果喺嗰個方向行過去咧，係可以去到紅線女故居嘅。咁但係咧，由於呢個時間已經過咗5點啦，係不會開放嘅。咁所以我哋就唔過去啦。我哋會喺呢度穿翻過去，一出翻去咧就會去到黃花崗嗰邊嘅。咁至於今晚我約咗外父食飯嘅地方咧，就係一間叫潮豪城嘅餐廳，潮州菜餐廳啊。咁咧佢係從個名，大家可唔可以估得到咧？其實佢就係以前喺東山口應該係電信大廈，我唔記得咩名啦嚇嘅潮豪。咁搬咗過嚟呢邊，咁但係就換咗個名咯。咁我哋繼續睇下呢度啲舊屋啊！嗱，大家睇下係咪？大多數咧都係呢一種獨棟嘅 house 嚟嘅。咁有啲咧仲有停車位，譬如好似面前呢個咁，佢打到門咧，佢部車就可以揸入去㗎啦。咁但係咧有不少已經變咗託管機構租用咯。至於呢個咧就未嘅，同埋裏邊有隻大狗，嗰隻狗好似成日會喺我屋企樓下經過，但我唔知係咪佢咯。同埋好醒啊呢隻狗。上咗嚟食飯呢度啦，而家係6點4個字，咁又嚟到眼花繚亂讀餐牌時間啦。咁咧佢哋係食潮州菜嘅，所以叫潮豪城。如果我冇搞錯嘅話咧，正如先頭所講啊，我係去過佢哋嘅原先嗰間鋪頭嘅，不過而家已經冇做啦。咁我當時食過咧，最好食咧就係呢一個啦，香煎蠔仔烙。哇！真係一試難忘啊！咁佢而家嘅售價係78蚊一份嘅。咁嗱，仲有啊呢個半煎煮清遠雞得意喎！我哋早幾日先喺清遠食過雞，究竟呢條雞得唔得咧？咁仲有嚟又係雞啦，碧綠川椒雞辣嘅添，呢啲跳過啦。咁啊，因為唔係潮州菜，芥末蝦球都有嘅。我記得當時都係食過嘅，類似咁上下啦。仲有呢個啊炒黃牛咁嘅潮州菜炒牛肉，梗係正啦。咁然之後咧，呢個仲有嗱，就係呢個啦，蠔仔鹹蝦煮蘿蔔絲。我知道咧，又係一道非常之地道嘅潮州菜嚟嘅。咁啊，繼續往後揭咧，仲有呢個金龍魚炆麵線，亦是如此喎。咁啊，再嚟呢道菜咧，我真係未食過啦嚇，都係一啲家常菜，普寧酸菜蒸魚頭。得㗎嚇，睇嚟呢度啲菜式咧都係幾地道㗎噃嚇。咁接落嚟咧嗱，就到個大餐牌啦。咁啊呢度咧就更多地道嘅菜式，譬如話滷水拼盤咧，食潮州菜，你點能夠唔食滷水拼盤啊？係咪108蚊一嚟？咁又或者呢一個啊獅頭鵝肝148蚊一隻，我曾經喺汕尾食過一次鵝肝，哇，回味無窮啦！咁啊，仲有呢個雞，我就唔慢慢講啦，因為粵菜嘅話，廣州菜食雞都應該唔會差吧嚇。咁啊，接落嚟啊到海鮮啦，因為咧始終我哋係冇點海鮮嘅，咁啊睇下後邊仲有冇咩其他菜式。嗱，仲有呢啲喎，雪花肥牛啊，雪花和牛啊。咁當然啦，其實我哋已經係點咗菜㗎啦，睇下我哋有啲咩食。今日咧，我哋係9位啊，連大連細9位啊，就所以話叫咗咁多菜啊。川貝青腩燉赤肉，
赤肉究竟係咩咧？唔知啊嚇。肥豬肉係咩？238蚊，呢個係湯嚟嘅。咁啊凍烏魚呢個我好期待啊，108蚊一條。咁啊再嚟鮑魚燜走地雞呢啲就唔講啦。呢個就係我啱先所講好期待嘅澄海獅頭鵝肝，仲有呢個香煎蠔仔烙。好老實講，不得不説啦嚇，我去過潮州，我也去過馬來西亞檳城，我真係認為當時我喺廣州潮蠔食到嘅蠔烙咧係最好食嘅，唔知呢度可唔可以傳承得到啊嚇？仲有呢個勁喎，脆皮黃牛腩108蚊一粒，咕嚕肉呢啲就唔講啦，仲有乜嘢清遠雞煲都有喎，仲有呢個勁啦，反沙香糊啊！咁再嚟咧，呢個反沙香糊咧，我最記得第一次食咧就喺大學嘅時候啊，我哋嘅老師啊帶住我哋出去食，哇過癮喎！嗰啲砂糖啊炒落去嗰啲芋頭度，好過癮啊！第一個送上嚟咧，澄海獅頭鵝肝，咦，同我上次去汕尾食到嗰個好似有啲唔同喎。上次我食到嘅咧係好似刺身咁嘅冷盤嚟嘅，呢個咧係熱嘅。咁然之後第二個咧，亦都係一個潮州名菜啊，凍烏魚。呢個咧摸埋咧個碟咧係凍嘅。咁至於呢度咧，應該就係普寧豆醬嚟嘅啊！我唔係食潮州菜專家，因為我唔敢判定係與唔係。不如試下嚿魚先啦。蝦咧我就唔慢慢講啦。呢個勁喎，有皮雜糧喎，咁啊用包汁底嘅。咁然之後下邊咧係有盞燈熱住嘅喎，勁嘅喎。呢個咧就係我哋個湯啦，即是川貝青腩燉赤肉嘅。咁接落嚟咧個湯就有湯渣，真係上菜果然夠快。再嚟仲有脆皮牛腩，牛腩啊食得多啊，仲脆皮嘅做法未見過啊真係。哇！上菜真係快，我擺低一講完嗰個菜名咧，就已經有到下一味餸啦。嗰個係咩啊？哇！上齊咁滯咯喎，仲有飯啦、反沙芋頭啦，同埋煮魚肚蛋嚟嘅。嗱，呢個咧就係咕嚕肉啦，勁喎啊！等陣先夾嚇。嗱，又嚟多兩道菜啦。呢個係青關魚肚蛋，咁啊同埋咧，最後呢個我係最期待嘅，就係呢個蠔烙啦。咁啊血冚唔敢食啊，有老有嫩係嘛？哇黐喎！話説咧，我成日喺影片裏邊成日講黐喎，就係講即係形容傻嘅點解啊？但係呢度我啱先所講黐嘅咧，就唔係咁解嘅，係真係會黐住嘅，有少少似我哋去到檳城食嗰種薯粉啊，所以黐。咁我啊先飲啖湯先啦話説我中招之前咧，有一次個喉嚨又係唔舒服嘅，我咧就當時去龍津路飲過一個鹹腩湯，類似係咁啊，但係呢度嘅味咧更鮮嘅，嗰種味道咧又唔似我上次喺明記飲到嗰種嘅，佢嗰種腩味唔會話好濃嘅，但係反而肉嘅鮮味比較多咯。裏邊嗰啲味咧超勁啊！嗰粒鹹腩咬咗啖，接落嚟試下呢個啦，不如呢個嗱，唔似我哋平時喺其他潮汕鋪食到嗰啲蠔烙嘅喎。潮州係咁做，咁樣味嘅碌柚皮。試下先。你已經食唔到係碌柚嗰種感覺，因為加到冇晒。芋頭又唔叫芋頭。哇！呢個勁啊！真係有食得翻當時喺東山口食到嗰種味道。首先咧，佢啲蠔啊夠大粒嘅，呢個不在話下啦。第二，佢好食嘅地方在於咧，蛋又唔係打咗落去嘅，薯粉既有又唔會話好黏住口嘅。呢個魚好多骨。咁然之後咧，又唔會有種搭住嘅感覺，超正，仲好過我喺潮州食過嗰個。接落嚟啊，試下件鵝肝啦，睇下我同我喺汕尾食到嘅有冇唔同，應該係點呢個醬吧？唔係粵菜啊，潮州。睇下同凍嘅鵝肝有冇咩唔同？點講咧？冇奇怪味道，佢滷水滷得好，因為佢用滷水去做法。然之後同我喺汕尾食到嘅完全係兩回事嘅，因為嗰隻係冰凍，佢係真係好似咬緊一嚿
一嚿唔會令你好流嘅牛油喺個口嗰種感覺啊，佢喺有化開。呢種咧係食完之後咧有回甘喺後邊出翻嚟嘅滷水嘅回甘，又好好喎。哇！接落嚟啊到鮑魚雞煲喎。哇！下邊仲喺度加熱中嘅喎，上邊有好多鮑魚嘅，呢啲鮑魚雖然係鮮鮑，但係都數量不少，又夠大粒喎，夾嚿雞少少嘅，哇！炒得幾靚喎，真係幾好，呢個幾好嚇。嗱，通常聚餐都係咁嘅，當你一味餸咧嚟到自己面前嘅時候咧，你就要揸緊時間去夾一件。我中意食魚背脊呢個位置嘅，我中意食呢個位置嘅，我夾件呢個，跟住點個醬汁。上次咧同老婆喺寶業路咧，咪食嗰個潮汕凍魚，其實當時食完咧已經愛上咗，因為點解咧？因為唔使有骨嘅，我係好怕有骨嘅。試試呢個啦。冇當時食到嗰啲肉咁緊實嗱，然之後鹹嘅，但係冇當時食到佢咁鹹咯。我覺得當時喺寶業路食到嗰個比呢個要好。接落嚟試下件雞啊，啱啱去完清遠嚇。嫩咯個雞係啊，好嫩，同埋佢做法幾得意啊。個外邊咧係有少煎燶過嘅，香口嘅。我好中意佢嘅做法啊，真係夠香口啊！同我哋平時喺廣州食到嗰啲白切雞啊，又或者清遠嗰啲蒸雞啊，真係唔同啊！落嚟啊，咁啱嚟到我面前試嗰個柚皮啦嚇，柚皮咧嗱呢個，睇下會唔會有苦澀味先，真係好耐未食過。哇！佢炆到咧，好似一個點形容啊？好似嗰啲好腍嗰啲瓜咁嘅。哇！好腍好腍，一入口就係腍嘅。咁但係佢咧點講啊？因為用咗鮑汁煮啊，所以咧完全食唔到碌柚皮嘅味。三餐都係肉，朝頭早飲茶又係肉。嗱呢個咧就係脆皮黃牛腩啊！我準備開始試下嘅時候咧，我女已經夾咗最後一件，係嘛？我原先想試下嘅，但係咧已經咁快清咗啦。呢個係第一道清咗嘅菜，講明應該幾好食啊嚇！幾錢啊？108啫喎，咁啊還算可以嘅。其實呢道菜式作為一個潮州菜，潮州菜通常都係偏貴少少。呢一道咧就係一道老少咸宜嘅菜式啦，已經清晒啦。好，最後咧就到呢個反沙香糊啦，78蚊一嚟，呢個真係要試啊！雖然係甜品，試試先。佢個外皮咧係好熱嘅，咁啊有糖漿嘅，佢應該係喺上菜嘅時候先至啱煮嘅啫。咁我睇嗰啲紀錄片點樣煮嘅，但係咧我梗係唔識噏啦，係嘛？哇！好熱啊！嗰個應該係醋嚟，俾你嘅。我聞到個酸味嘅。好熱好熱，嗱，我哋屋企人喺度研究緊去潮州會有咩好嘢食啊？呢個啦，反沙芋頭，同埋蠔烙都肯定係會有嘅。咁佢呢個咧，因為啱啱新鮮煮好啊，所以真係食到外脆內嫩嗰種感覺啊。但係如果擺耐咗咧，就唔係咁好食啦。嗱，因為咧啲菜式基本上我就已經試過啦，因為由於菜式比較多，我就唔入得點評。我最滿意係呢個，第二就係呢個。相信我嘅屋企人咧應該最滿意就係嗰個牛腩啦嚇。咁我慢慢食啦，食飽之後約定各位觀眾下集見，拜拜。